你有冇留意到最近青少年犯罪越嚟越多呢？係咩原因影響佢哋嘅行為呢？家庭問題定係社會壓力？今日我哋一齊探討下背後嘅原因，唔好錯過啊！喂，你喺邊啊？人在冰室。大家好，娜姐喺度。大家好，我係阿 Lison，歡迎嚟到人在冰室。喺呢一節開始之前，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今日嘅廣播。娜姐，我哋今日咩話題先？阿李神，係我睇完東張嗰個女子啦，咁佢幫佢媽媽入錢，咁佢咧就入3萬蚊落個提款機嗰度，咁變咗咧佢就得翻出嚟嘅嗰張單啦，就只係入咗3000蚊嗰單嘢咧，我覺得有好深嘅體會。雖然咧已經係過咗成個月啦，咁你覺得個女點解會咁樣做咧？係啊，呢單嘢都係即係都 hit 咗，嗰排都好日日咁喺度播嘅。我覺得當時我覺得即刻諗到咧就係貪心嘅，同埋或者等錢使咁樣咯。明白，等錢使，點解唔直接問阿媽借錢呢？要改咗張收據，咪仲麻煩？而且佢諗住呃到佢阿媽瞞天過海咁樣呢？咁睇落咧，佢唔係第一次做呢啲嘢噶啦。嗱，咁首先好似佢雖然話佢 Photoshop 俾人哋捉到痛腳，話有好多嘢，即係好 pixel 啊，即係 close up 嗰陣時候，但係都 OK 喎，覺得都幾 pro 下嘅喎。同埋我覺得，如果佢問佢阿媽借嘅咧，咁咪要還咯。咁賴落銀行度唔使還啊嘛，係咪先？代代平安喎。咁但係佢最終咧，其實都係冇諗過阿媽會打電話去東張噶嘛，係咪先？係咯，同埋佢去同東張嘅主持傾偈嘅時候咧，佢仲話我都唔識改呢啲嘢嘅，我都唔識整呢啲嘢嘅，佢仲咁樣講添。哎呀，真係。同埋最搞笑嘅係，佢係諗唔到佢阿媽真係會走咗去報東張咯。佢一報嘅話呢單嘢呢，即係一定會係黃啊！即係 sooner or later 一定會知道個結果係點樣樣咯。死梗，係咪先？係啊。聽佢阿媽嘅語氣呢，係好信佢個女嘅喎。咁如果唔係呢，都唔會叫佢幫佢入錢啦。都係噶，大拿3萬蚊，係咪先？咁我覺得佢個女同佢阿媽關係實際係點，我哋就唔太清楚啦，係嘛？呢啲一家唔知一家事，咁佢咁樣做法，我都係有啲拗頭嘅，要咁大個圈咁樣去呃阿媽。係，咁一家人有啲乜嘢唔可以直接講，要搞到咁複雜，係嘛？喂，根據咧呢一個嘅 Australian Bureau of Statistics 咧 ABS 咧嘅年青人嘅犯罪呢一個嘅統計咧，喺 New South Wales 同埋 Victoria 同埋 Queensland 咧，喺10歲至到17歲嘅青少年犯罪呢個數字咧，係慢慢逐漸咁升緊嘅喎。響7月4號啦，講下都成3個月前啦，響 Burwood 咧。就有一個17歲嘅年青人咧，就偷咗架車，就撞死咗一個28歲嘅男子。而喺8月11號咧，亦都有2個年青人咧，其中一個咧16歲，偷咗人哋一架 BMW， 然後喺 Preston 嗰度咧就撞死咗一個19歲嘅男子。我喺度諗，凌晨時分，乜唔係瞓緊覺嘅咩？點解啲僆仔會走出去偷車爆格？咁佢啲父母響邊噶啦？嗱，呢啲我睇新聞噶吓，你唔知就可能你 miss 咗新聞啦吓。唔係淨係諗住加重刑罰啦，或者係點樣罰佢哋咯，而係點解唔諗下佢哋喺屋企究竟發生緊咩事？點解喺呢啲時分，嗰啲細路仔會喺街嘅咧？點解會變成撞死人嘅事件咧？而家唔係淨係偷嘢咁簡單，而家係真係撞死人。咁佢屋企應該係罪魁禍首啦，係咪？已經唔係講話好似我鄰居咁樣講話，啲細路仔行過抌啲檸檬落去嗰個門度嘭一聲，即係喺度搞惡作劇咁簡單。而家係撞死人咯喎。係啊，幾日前我咪再 send 多個最新嘅一個嘅新聞咧，就係有個12歲嘅男仔啊，揸車啊，凌晨飆車撞死一個大人咯。
係印度人嚟嘅。係啊，我 send 咗個新聞俾你睇。其實呢啲嘢喺澳洲日日都發生緊，我發現係啦。咁我都絕對贊成咧，即係呢一班青少年嘅家庭背景咧，係真係要即係喺嗰度呢一個嘅呢個 angle 去深究啦。咁我唔知大家咧有冇聽過咧呢一個和平教養啊，呢一個嘅term 啊，係一本咧係關於道德同埋心理學同埋倫理教育小朋友嘅科學嘅書嚟嘅。咁裡面咧有提及到咧，當孩子們成長個經歷咧係經歷咗忽視 neglect 呢一樣嘢咧，忽視咧其實對小朋友嘅影響咧係好深遠嘅，而且咧係會持續一世嘅。忽視咧經常咧係被視為最陰險嘅一種虐待形式之一啊，因為佢咧係剝奪咗佢嘅基本需要啦。有陣時會係例如食物啦、居所啊、安全啊，同埋感情嘅支持啊嚇，感情嘅支持呢樣嘢，我係好想講嘅今日。忽視嘅小朋友咧，長大後咧，好容易咧係會有冒險呢個行為啊，咁啊，即係可以反映翻去偷車啊，去打劫啊，夜晚去呢樣那樣啊，呢啲都係冒險嘅行為。咁仲有吸毒同埋呢一個犯罪嘅，咁呢一個嘅缺乏呢個監管同埋指導啦。咁有時咧，有啲年青人咧，可能係因為冇適當嘅成年人去監督，而做出呢一個錯誤決定。話呢啲好明顯啦，係咪先？完全係 make sense 嘅，亦可能咧係冇正面嘅榜樣啊。咁即係話嗱，你家教不如身教啦，啱唔啱啊？呢樣嘢又好 make sense 嘅，咁導致到咧呢一個嘅危險嘅行為，同埋追求刺激啦。咁青少年咧個本性咧更加容易去追求一啲新奇同埋刺激嘅體驗，咁啊即係好 match 頭先我哋以上嗰啲新聞啦。咁啊例如偷車啊，同埋喺個馬路上喺度奔馳啊。咁我好聽過咧，我有朋友同我講，好多朋友都咁講，唔知阿娜姐有冇咁樣嘅呢一個嘅共鳴咯，就係啲前輩有講過話，以前啲父母係咁噶啦，邊人理噶我哋好似 free range 咁嘅啫嘛，你有冇咁樣嘅同感啊 ？Exactly， 係啊 ，exactly 而家我變到咁樣都係因為我媽咧，你同佢講嘢，佢有時唔睬你嘅，完全係 ignore 你咯。係啊，佢真係唔睬你，佢話跟住我而家大個，我問翻佢，你做咩唔睬我嘅？細個嗰陣時，佢話我翻工都攰到隻狗咁，我仲邊有氣答你啊？佢真係咁樣同我講。係啊，佢都幾老實嘅。哦，咁而家啊嘛，咁佢其實如果佢之前同我講咧，即係譬如好似我以前我問過你，我話喂阿李晨，喂你個女都好多嘢講喎，咁如果你想靜一靜咧，你會點樣講？你同我講話，我會同佢講，我需要一個私人嘅時間，5分鐘10分鐘，我可唔可以自己一個人諗下嘢？咁你個女就會 OK，即係佢會行埋一邊，或者係佢會做自己嘢咁樣樣咯。係啊，但係以前我哋啲父母係唔會理噶嘛，即係總之話，譬如話，喂有一次我同佢講話，喂我好想同個朋友去游水，跟住佢話唔得，咁跟住我問佢點解唔得，佢話唔得就唔得，唔好再問點解唔得，總之就唔得，你唔好偷偷地去啊嚇，即係佢喺電話同我講嘅，係啊，咁跟住我就覺得即係有啲唔憤氣咯，但係我覺得我都係算係乖嘅，佢唔會話唔得，咁我就真係自己走去，我唔會，我真係匿喺屋企，我又唔敢走出街咁樣樣咯。咁呢種抑壓嘅情感咧，係可以維持幾耐咧？即係你話唔得咯，又唔講點解，即係嗰種咁樣嘅心不忿嘅咁樣。我又冇嘢嘅喎，佢話唔得，咁我隔咗一陣，我自己又唔記得噶啦。係啊，咁樣。係啊，所以我哋咪啲人以前比較順啲係咪？會係啊，佢話即係唔得就唔得咯。咁佢亦都唔會，佢又唔會打我，又唔會鬧我。有時佢唔需要打我，佢即係一啤住我，咁我已經好驚，跟住就會肅靜迴避咁樣咯。咁我諗下咧，即係我都有印象咧。咁我老豆咧都係有用武力去對待我哋幾兄弟姊妹嘅。係啊，咁即係其實我哋繼續講埋落去咧，呢個仲精彩啊，嗱姐。咁根據呢個嘅和平呢一個嘅教養嘅研究指出咧，細路仔咧曾經俾父母打過，即係體罰啦，
即係其實係屬於呢個肢體虐待嘅喎。咁啊，肢體虐待咧會造成身體嘅傷害啦，好明顯啦，係咪？咁啊，同埋咧呢一個嘅心理啊，有長遠嘅影響嘅喎。咁所以有陣時阿娜姐話阿李晨心理唔平衡咧，就係咁啊嚟噶啦。我話你心理唔平衡啫。講笑啫呢個，即係咁講啊嚇，即係萬一啦嚇。咁會導致咧更加多咧，佢即係將來會有一個攻擊性、反社會嘅行為啦，同頭先嗰啲新聞一樣啦，反社會啊嘛，係咪？精神健康有問題，咁啊娜姐都問，哇你好似傻傻地嘅喎，咁嗱呢度又係啦，係咪先？咁我都係其中一個嚟嘅，仲會咧令到呢個親子關係咧係變差嘅喎，咁好明顯啦，係嘛？係，因為你打佢，你忽視佢，咁啊關係點會好咧？咁嗱，咁啊被呢一個嘅肢體虐待嘅小朋友咧，可能咧仲會對呢個暴力咧更加麻木嘅喎。甚至咧係自己咧嘅人際關係當中咧都會使用暴力噶，即係例如好似我同阿娜姐做 friend 咁，我打我金你啊嗱咁樣咯，係吓，即係無神都會打你嘅。咁啊肢體係啊，即係無端端喺 City 都會推你係啦，抌你，然後係咁你一鑊係啦，冇錯，跟住覺得好開心係啦，你嗱其實你都係咁樣嘅。咁呢一個肢體係啦，肢體虐待嘅心理創傷咧，可以係一生嘅，都唔散嘅，造成咧。一種嘅冇價值感啊，即係 worthless、羞恥，同埋有陣時會內疚啊。咁有另一個研究咧指出咧，仲令到我更加驚訝啦，啫。真係噶，係乜嘢啊？係啊，係乜嘢？原來咧忽視啊，通常係俾人哋覺得係更加陰險，忽視俾你即係毆打你啊，即係呢一種咁樣嘅教育咧。因為咧頭先都講過啦。佢係剝奪你嘅基本需要嘅情感支持啊！因為我打都費事打你啦，我而家唔睬你，我唔理你啊！係啊，唔睬我噶真係，你明唔明啊？忽視係啊，唔怪得我而家變成咁啦。你係點樣啊？咪變成咁樣咯，癲唔癲身唔身咁樣咯？都 OK 嘅，你係啊，都因為你有後天。哦，係啊。係啦，嗱，繼續咯，咁忽視咧會導致咧認知同埋感情上嘅發展咧潛愛，即係話會難識配偶啦、拍拖啦、對象啦，同埋遲結婚，有可能結唔到婚添喎，並且咧嚴重咧會影響小朋友建立健康嘅關係嘅能力，即係中晒啦吓，忽視小朋友經常會感到孤獨，而且咧會覺得自卑、自尊同埋精神健康都會有問題嘅，成日喺度搏鬥嘅。咁缺乏關注同埋照顧，令小朋友咧覺得自己唔值啊，冇即係唔 worthless 啦，同埋冇安全感。因為佢哋覺得自己唔受重視，又或者唔被愛啊，咁原來兩種嘅虐待方式咧，都帶俾小朋友傷害，但係忽視竟然係更加危險啊，因為佢影響小朋友嘅發展嘅基礎個 fundamental 個 foundation， 因為佢冇嗰個，佢冇人根本冇人理佢，即係好似一隻雞仔生咗出嚟，有啲就有啲雞阿媽可以跟下，但冇啊，自己一個人咁樣你變咗咧佢就會難啦，即係忽視會令到小朋友咧呢個缺乏呢個感情同埋社交技能啦，咁啊難以喺生活中呢各方面發展啊，咁不過咧兩種嘅虐待咧影響因人而異啦，即係要睇小朋友個別情況，咁兩個都係嚴重嘅。娜姐，其實我哋講嘅係而家叫做冷暴力啦，可唔可以咁講啊？都係噶。哇，你嘅資料好詳盡啊！冇錯，係啦，知道咗好多咩都唔理或者係唔睬嘅細路仔，即係其實好似好正常。我仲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喺學校咧，我哋係排隊咧，俾先生用把尺咧打手板，全班一齊打。佢一打雷嗰下咧，你係我唔知係成班同學曳定某一個同學曳，跟住就要打晒全班咯。總之係全班全部一齊排晒隊，跟住攞把唔知鐵尺定木尺咧，就一嘢打落嚟咁樣，係哇痛到你係即係嗰一下係入心入肺咁樣。你諗下，我而家都記得啊，係小學4年班喎，係好錯啊，超級錯。佢憑乜嘢有資格打你哋啊？我唔知啊，我唔記得啦。總之係全班都要打咯，一班人一齊排隊企喺度，然後逐個攞隻手板出嚟打咯。我唔記得咗係咩事。
就係記得嗰一下打落嚟係我而家都記得咯。體罰而家應該係犯法㗎係嘛？以前而家係，咁以前唔會噶嘛。哼，真係不知所謂。奧地利著名嘅心理學家就話啦，幸福嘅人用童年去治愈一生，而不幸嘅人就要用一生嚟到治愈童年。你哋大家又點睇呢？留言俾我哋啊！咁你想做邊個？前者定後者？你冇得揀喎，你而家我要係用一生嚟到治愈童年喎。其實好多人都係咁，我識好多都係咁樣。係啊，真係啊！你覺得你自己係咪啊？我都係用咗大半生去 figure out 我童年嘅。係啊，即係要咁多年去 figure out，係咪先？咁啊，阿里神呢對呢兩種嘅虐待都深感非常之悲傷嘅。但係我哋好希望大家，我哋勇敢去面對，積極找你哋嘅快樂。娜姐同阿里神無限量支持所有嘅人，所有嘅朋友仔。嗱，咁我哋今日都講咗好多。咁啊，如果中意我哋嘅 video，記住 like，橫掂都係啦 ，subscribe 埋啦，係咪先 share 埋俾你個朋友或者佢想睇呢？咁我哋下一次嘅 video 再見啦。OK，拜拜，拜拜，娜姐。拜。